大家好，今日呢一條採訪嘅影片呢，可以話非常之特別。咁特別到我要先講一堆説話去同大家講翻明白呢一個影片呢一個採訪嘅背景究竟係乜嘢。咁事緣我前幾日有做過一啲影片啦，係關於自己未來頻道嘅一啲睇法。咁我自己都好希望去同其他人去學習。咁我自己有講到澳門一啲比較大嘅頻道。咁私底下咧，有啲網友都有加開我微信嘅，佢同我講翻話件事就冇咁簡單，叫我小心啲睇人，唔好話隨便向人哋學習，可能人哋背後有啲咩料咧，你都唔知。咁其實一開始咧，我都覺得冇乜嘢嘅，可能大家主觀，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但係有一位網友咧，加完我之後咧，佢係講咗非常之多嘅嘢啦，而且佢都話佢有好多嘢想透過呢個頻道去講。咁我今日都希望借住呢一個透過嘅採訪，去俾大家睇翻究竟澳門一啲大嘅頻道做事嘅方式係點樣，同埋我喺呢一條影片咧，先戴翻個頭盔先。我唔係話有心針對呢個頻道定係點樣，而係我覺得澳門係一個言論自由嘅地方。咁我相信佢一開始做呢個頻道嘅時候咧，都會遇到好多唔同嘅問題。咁如果今日佢睇完我呢條影片係覺得有錯嘅、有問題嘅，我都歡迎佢自己喺自己一啲直播又好啦，或者影片去解釋。咁如果覺得係冇問題嘅話，你咪當睇個笑話咯，係咪？咁呢一條影片相當之長，咁我希望大家一係就冇睇，唔好話睇下睇到一半，可能睇開頭見個採訪者講嘢有啲甩漏，就直接熄咗條影片，之後去斷章取義講一句。唔係每一個人都天生口才好好，可以出口成文，講嘢完全唔斷嘅。好似呢一個採訪我剪到後尾咧，嗰個受訪者啦，嗰個投稿者，佢係越講越有佢自己嘅諗法，亦都表達到佢想表達嘅嘢出嚟。所以我希望大家如果睇呢一條影片，可以由頭睇到尾，而且要有思考嘅情況下，再去評論呢一件事喺你心目中主觀嚟講係覺得啱定係錯。因為講真一句，好似呢一位投稿者講到嘅好多問題，其實我自己都面臨緊，我自己都會反思翻，我同呢一個頻道會唔會有相同嘅問題，會唔會有好多朋友私底下都係好憎我咧？所以我自己會互相學習，咁會戴翻個頭盔先咯。咁希望呢一個頻道，即係今日討論呢一個頻道啦嘅一啲觀眾又好，又或者佢嘅一啲忠實粉絲都好啦，唔好話因為我講佢咁就特登去鬧我定點樣。不過我自己有做心理準備嘅，我都希望大家可以理性少少，以事論事。如果覺得個人係講錯，你可以喺我嘅影片即管去留言。咁我相信投稿嗰一位朋友咧都會睇翻。咁公道自在人心，我哋有言論自由，大家喺同一個平面互相去討論，就唔好話私底下去炒對方係邊一個啊，又或者私底下去做一啲比較過激嘅行為，係我唔想見到嘅。咁我哋事不宜遲，先睇翻條影片先。係阿明，聽唔聽到啊？哦，聽到啊。係因為咧上次我見你留言俾我啦，話有一堆嘅料啦，同埋有唔同嘅睇法，對於澳門某一個頻道。你好想去發表，但係因為你之前喺佢嗰度留言咧，就俾佢 ban 咗，咁特登話希望喺我呢個頻道度分享一啲你對佢嘅睇法，而且仲話有一啲所謂嘅勁料黑歷史想爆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啦，最近澳門嘅環境係點樣，咁我事先要同你講清楚，你以下落嚟講嘅嘢咧，都僅代表你個人講嘅啫，就與本台嘅立場無關，咁 OK 啊嘛？係冇問題。咁好，咁我或者先問一問你先啦，點解你其實會特登上去報料，又或者去分享翻呢一啲對於呢個頻道嘅睇法咧？因為我之前有唔少嘅網友都有同我反映過呢一個頻道嘅問題，但係佢哋比較多可能都係同我講話小心啲，又或者係話佢以前點樣，即係話佢變咗質，咁但係都冇話好似你今日咁樣去特登想同我做一個採訪去分享呢件事，可唔可以分享下咧？咁首先開始之前咧，我就講少少嘢先。咁為咗令到主持人呢條片可以正常咁出街咧，我都成個採訪我都唔會講粗口嘅。又或者盡量就用某一啲字眼嚟代替原本嘅粗口啦。咁我諗香港嘅朋友都知道嗨嗨係乜嘢啦。咁不如果我真係要講到嗨嗨嘅時候，我就直接用渣男呢個詞嚟代替嗨嗨啦。咁如果有觀眾唔知道嗨嗨係乜嘢嘅話，咁就自己 Google 下咁樣啦。咁頭先你問到我點解會嚟投稿俾你咧？咁呢樣嘢就要由即係澳門某一個 YouTube 頻道講起先。
因為呢個頻道咧，佢本身係叫做日咩嘅，咁我就唔開佢全名啦。平時咧佢會講下新聞，但係佢呢個頻道咧都算叫做唔少人睇咁樣。咁佢頻道入邊嗰個主持人啊，就叫做 Lock 乜嘢咁樣啦，我就唔開佢全名啊。咁但係為咗方便稱呼佢咧，跟住落嚟所有講到呢位仁兄咧，我都會叫佢做樂先生或者樂生咁樣啦，好冇？咁樂生好啊，咁樂生咧都算係個成日會開直播嘅 YouTuber 嚟嘅。咁我睇咗佢差唔多2年啦，我本身係唔識佢嘅，所以佢呢2年講嘅嘢咧，同佢做嘅嘢咧，我都會基本上信晒咁滯。但係後來咧，我同啲 friend 傾偈先發現，原來佢有好多嘢都唔係大家平時睇到佢咁表面咁簡單啦，甚至我哋班 friend 入邊亦都有 friend 係識得佢嘅，即係 friend 搭 friend 咁樣識到佢啦。咁當我知道佢嘅真面目之後咧，原本我哋冇打算爆嗰啲衰嘢同黑歷史出嚟嘅，我哋淨係諗住前晚即係佢個直播度啦，就發篇警世文，等大家小心啲，唔好即係俾佢呃咗啊，或者利用咗，咁就算噶啦。揾我投稿之前啦，你都有 send 過一啲文字檔俾我睇嘅，但係我睇翻你截低佢直播嗰陣時咧，其實我見到得一段係咩原因？點解唔一次過 send 晒出嚟咧？哦，就咁樣嘅。我起初係諗住成條信息咁樣咧，一次過 send 出去嘅。咁但係因為我第一次留言啦，我唔知道原來佢嗰個直播留言係有字數限制嘅。咁最後係分開咗5段嘅，就係我 send 俾你嗰份原稿啦。咁我當時我 send 出去嘅時候咧，就好快俾佢秒 ban 咗啦。咁我後尾睇翻佢個重播，先發現原來佢當時個直播係用咗重點聊天室信息嗰個模式啊，所以變咗佢冇顯示到其他信息出嚟啊。哦，原來咁。咁其實我見到個文檔啦，其實都有5段字比較長，或者我抽少少我自己睇唔明嘅點去問一問你，咁應該我睇唔明嘅話，觀眾應該都會有咁樣嘅疑惑。咁我見到你第一段有講到話佢長期都情緒勒索同 PUA 嗰一啲觀眾，其實係咩原因呢？哦，咁呢個如果要解釋咧，咁可能會比較長。咁首先大家要明白 PUA 呢樣嘢唔係話1-2日就可以做到嘅事，即係好似我啱啱睇佢嗰陣，就差唔多係微辣事件發生咗家聰同阿晶嗰單嘢嗰段時期啦。當時佢俾大家嘅感覺咧都好正義同好男人咁樣嘅。到後來我先知原來佢連阿晶媽都呃埋，不過晶媽就冇損失嘅，反而即係對晶媽嚟講，有個人幫佢個女出頭，每晚喺度即係為佢個女發聲討回公道咁樣吓，對佢喺晶媽角度嚟講係好事嚟嘅。所以當時咧，阿樂生佢為咗幫自己建立一個清流嘅人設同埋好男人嘅形象，所以佢會特登將因為講阿晶而收到嘅課金全部捐晒出去。嗰度其實就唔係好多錢，都係1-2千之內嘅事咁樣啦。佢其實呢個做法咧係好醒目嘅，因為佢係用一個叫做放長線釣大魚嘅方式，即係佢就將個少少錢捐晒之後，佢好即係攞佢而家嚟講啦，佢而家起碼10倍、100倍咁翻晒翻嚟啊！咁好似佢呢1年講河馬咁，首先佢知道大家都唔中意河馬，咁佢就會借河馬呢個大家嘅共同敵人嚟 PUA 大家，利用人性嘅弱點、心理操縱嚟洗大家腦。其實心水清嘅觀眾應該都同我一樣，一早就睇得出佢一路都喺度 PUA 啲觀眾，跟住就唔再睇佢。所以如果你而家去睇佢直播，同啲觀眾又會即係嗰啲互動啊，你就會發覺基本上無論佢講乜嘢都好，無論佢講嗰樣嘢啱唔啱，又或者合唔合理都好，而家已經變到即係好似有一班叫做俾佢洗咗腦嘅信徒啊，會附和同埋認同佢講嘅嘢。呢個就係邪教最恐怖嘅地方，就係會即係嗰啲信徒咧會俾個教主洗咗腦咧都唔知道，然後無論自己做乜都好，都以為呢啲係出於自己
即係自己嗰個叫做自由意志啦，意識去自願去做咁樣啦。所以嗰啲信徒除咗會俾人呃錢之外咧，往往最容易成為俾人利用嚟犯罪嘅工具。有睇開佢嘅觀眾都知道，就係喺佢講河馬呢一年入面，佢成立咗一個叫做狐狸門嘅教派。我印象中佢收咗都有成差唔多600個信徒咁上下啦。阿明，我啱啱聽到咧，你話佢呃咗阿晶媽，但係我聽落好似係利用佢去賺錢、賺名氣比較多啲，係呃定係利用咧？其實你講利用都啱嘅，應該正確嚟講係用翻即係總之佢就係利用咗晶媽。我諗晶媽應該係唔知嘅，係即係利用阿晶媽之後，再去呃其他觀眾嘅錢，去呃一啲所謂嘅名譽又或者明星，等佢個頻道未來可以好似一股清流咁樣做得落去。你應該係想咁樣表達呢個意思啊嘛？係啊，佢嗰排即係咁樣借咗阿晶呢件事，都吸引咗一波訂閱數、一波觀眾咁樣去，係咯，咁佢呢啲都係賺咗噶嘛。明白。好，咁我下一個問題咧，我見到你下面有一段寫住話佢成日下一刻推翻自己上一刻講嘅嘢，今日嘅我打到昨日嘅我，呢一個又會唔會有更加多嘅解釋咧？哦，呢樣嘢啊，都係佢經常會做嘅嘢嚟嘅。其實即係喺我嗰篇嘢入邊話佢嘅嘢咧，除咗呢一樣之外咧，其他都好，佢都係唔止話做咗1、2次，我先至話寫咁大篇文咁去話佢嘅。我哋即係話得佢嘅嘢，都係佢本人真實，即係真人就係咁樣噶啦。佢現實中就係你如果即係要我舉啲叫做具體嘅例子嘅話，我諗下先啊。咁我就攞翻河馬嚟舉例啦。因為大家睇得最多就係佢講河馬嘛，係咪？不過我講之前我要釐清翻先。我認為河馬同河伯呢兩個人咧係有問題嘅。我係唔會幫呢兩個人講好說話。咁樂生佢成日咧都會喺直播度話唔想播河馬同河伯嘅，唔想講佢哋嘅嘢，但係佢一邊話唔想播，又一邊又走去講翻河馬同河伯佢哋，即係好典型嘅嘴巴說不要，身體卻很誠實。咁佢呢啲唔係今天的我打倒昨日的我咩？定係阿樂生你想講話你唔知呢句說話係乜嘢意思啊？咁梗係啦，佢淨係講河馬，即係喺呢一年入邊都賺咗成10萬訂閱啦。view 數可以係佢其他即係唔係講河馬嘅片咧，係幾倍嘅，3咗成。咁佢講河馬嘅直播，即係佢唔講河馬，唔講河馬直播佢有時係講新聞噶嘛，佢嗰啲 view 數得幾千嘅咋，最多頂到盡未萬零。但係佢講河馬嘅直播 view 數咧，可以係最少2萬起跳，有時有啲我見佢6、7萬都有嘅，係爭咗好多噶，嗰個係好明顯係有個差別嘅。所以聽識樂生嘅人講咧，佢本身就係嗰種中意講一套做一套嘅人嚟噶啦。好似佢成日講嗰啲分析，其實好多都係廢噏噶。你睇佢唔使講遠啦，就講嗰個衛星場，大家未知道有幾多間去留之前，早幾日6月初嘅時候，佢曾經有一次直播，就喺度分析有幾多間場可以留低，有邊幾間場可以留低。其實我同你哋講，我同我啲 friend 咧，之前都有傾過呢樣嘢，我哋都冇人做賭場嘅，但係我有啲 friend 嘅 friend 係做賭場嘅，都有聽講過一啲嘢。咁我哋自己討論得出嘅結果咧，就係同而家出嚟嘅結果係基本上係一樣，除咗凱旋門同16鋪之外，其他都冇留低。我會解釋翻俾你聽點解，我話俾你聽，絕對唔係馬後炮。如果大家清楚衛星場呢3年其實只不過係一個過渡期嘅話，應該好清楚知道今年完咗之後，衛星場係冇得留低嘅。你作為一個博企，你係唔會出翻而家衛星場嘅收入
去俾衛星場嘅場主去交呢個管理費。調翻轉，衛星場嘅場主亦都冇可能接受一個低嘅費用去繼續經營落去。所以呢條數點計，雙方係冇得傾嘅。咁至於點解凱旋門同16浦，我哋知道會有得留低啊，即係有機會留低啦，唔係100%啦。我哋之前推算90%留低嘅就係呢兩間。凱旋門嘅老細就係四姨太，咁即係同澳娛有關噶啦。16浦澳娛佔咗49% 嘅股份，差唔多一半。咁我覺得，既然呢兩間場都同澳娛有一個密切嘅關係嘅話，我覺得即係我哋覺得啦，呢兩間場最大機會，即係有得留低嘅最大機會就係呢兩間噶啦，其他就完全唔使諗啦，完全冇關係嘅。聽落你咁講，其實你啱啱即係我哋當中傾偈之中啦，你都講咗好多嘅啲例子，真係唔係話，因為我之前咧都有喺度諗你係咪老作嘅，因為我自己都會驚話會唔會有人特登借我個頻道去投稿抹黑一個人咧，但係我聽落咧你講嘅一啲例子真係唔係，如果日日去睇佢直播咧，你係唔會得出一啲咁嘅結論，包括我咧或者可能其他啲網友都唔會知道有啲咁樣嘅事，咁所以我自己都會覺得啊，真係即係我依家有打消翻我之前一啲疑慮，因為你揾我投稿之前，我都會喺度諗啊，你究竟何方神聖啊，定係點？依家俾我感覺可能就係真係愛之深責之切咯，所以真係好特別都有少少啊，好似俾佢呃咗2日。係啊。好似你啱啱有提到嗰啲，譬如啱啱提到嗰個凱旋門同埋16浦咧，你咁樣嘅分析，我覺得係對比起，因為我咁啱你有講起佢咧，我都有去揾翻佢呢一兩日嘅直播去睇翻，真係喎，同你講啱啱採訪嗰啲內容係有一定嘅關聯咯。好似你啱啱咁樣分析，譬如四姨太啊股份嗰啲係真係客觀事實存在噶嘛。咁如果你用呢一個方向去分析，咁哪怕話你最後真係失敗咗啦，即係出嚟嘅結果唔一樣，咁至少觀眾都睇到你個思考嘅過程啊嘛。咁但係如果你成日都話啊，我識有內部人士，我識有乜嘢，我識個乜嘢，咁就即係如果你估得啱咁都好啲，如果估唔啱，我就覺得好似有啲奇怪咯。係啊，佢未成日喺度即係靠吹水咯，靠喺度亂噏咯。佢甚至乎連海立方唔係衛星場佢都唔知，佢仲喺度分析佢。海立方唔係澳博嘅咩？澳博旗下噶嘛？係啊，直營噶嘛，係制同銀河嘅關係啫嘛。係啊，冇錯啊。唔知啱唔啱啊？我都唔係話，即係連我哋呢啲唔係做賭場嘅，都講得出講得中過佢，更何況佢呢啲佢成日講到自己識幾多人啊，學人講新聞講咁耐，成日講澳門嗰啲嘢，你自己澳門啲嘢都未講得掂，就走去講人哋隔離浮嘅新聞。你覺唔覺得你講嘅嘢，即係我問翻羅生你啊，你覺唔覺得你講嘅嘢係咪需要自己再進修下咧？或者你覺得你講新聞之前係咪應該做下功課先咧？阿明，咁我見到咧，你下一個位嗰度都有話佢成日呃人哋課金同埋食人血饅頭，其實係咩意思咧？同埋我啱啱都有聽到你好似話佢成立咗一個組織定係群組叫護理門啊嘛？係咪同呢件事有關嘅咧？即係就攞佢講河馬呢一年嚟講，佢就已經食咗人哋成年人血饅頭啦。即係阿樂生，你係咪又想同我講話唔知乜嘢叫做食人血饅頭啊？定係你想唔認啊？因為佢知道咧有部分觀眾咧係成功俾佢 PUA 咗，咁佢就有時直播即係播河馬嗰陣咧，就會借啲意話。人哋收咗幾多課金啊？咁我哋唔可以輸俾佢哋嘅，我哋即係要同佢鬥多，就跟住咧就叫啲觀眾多得多過佢哋咁樣，即係多過人哋咁樣咯。咁主持人，不如我問翻你啊，如果你作為一個外人去睇呢件事，你會唔會覺得好搞笑同好荒謬咧？我會覺得你可以透過自己去賺呢一筆錢咯，但係好似利用人哋去賺呢一筆錢，好似有少少奇怪咯，係咯，即係可能聽開佢嘅觀眾咧，就已經即係叫做可能覺得冇乜問題啦。但係有啲俾佢洗咗腦嘅觀眾，就真係咧會聽到佢講，去俾錢佢，等佢多過河馬。即係例如說，可能河馬嗰日收1000課金喎，
咁阿樂生咧佢就會慫恿啲觀眾咧係咁不停咁課金咁樣人哋科唔夠數，即係當然啦，冇可能一個人就科1000蚊俾佢咁樣啦。咁但係唔夠數，佢就會不停咁催住大家仲爭幾多仲爭幾多咁樣咯。咁其實呢啲最終得益嘅唔使我講，大家都知道係邊個啦。同埋佢呢個情況唔係話佢一次半次係咁佢係次次都係咁樣咁即係話但凡河馬如果有收科金嘅話，你嗰日就會特登開直播去講河馬，跟住就會攞呢樣嘢嚟講，話人哋收咗幾多錢我哋又要收翻幾多錢咁樣咯。因為其實有好多睇開佢嘅觀眾就已經係即係潛移默化，好似等於同佢企埋同一陣線咁。咁即係好似頭先你問我佢嗰個狐狸門係點樣，其實亦都係因為呢件事咧去產生嘅，即係喺同叫做話同河馬鬥嘅呢個過程中其實佢所謂同河馬鬥咧，即係呢個係門面說話嚟嘅啫。咁但係實際上佢就係想借呢樣嘢嚟賺錢。咁佢當時咧成立狐狸門咧，即係類似成立咗個教派咁樣咧，咁就等啲觀眾可以入會做會員。咁要點先至可以入會咧？就係課金俾佢即係你哋冇聽錯，唔係話我想加入，跟住我就咁登記就話我入咗去咁樣，唔係嘅，係要實際俾錢佢即係我覺得係同差唔多去到明呃嘅地步噶啦就咁當然啦，咁嗰啲觀眾係自願嘅，咁就唔會覺得俾佢呃噶啦，肯定係大家都係玩嘅啫。咁可能嗰啲觀眾覺得100蚊、幾百蚊、咁幾十蚊咁嗰啲錢就冇乜所謂嘅咁可能加上又俾佢洗咗腦，咁好多人都覺得係我自願噶，我做呢啲嘢，我係自願課金俾佢嘅咁樣佢唔係呃我嘅，甚至乎有啲觀眾都係咁講嘅，都係咁佢即係咧，所以咧佢做咗好多呢啲嘢之後咧，開始有人識穿佢嘅詭計之後咧咁佢就會反駁翻，即係話佢嘅觀眾，佢就會話咩河馬嘅收入只係佔咗佢1成，真係傻嘅先信佢，講大話都唔眨眼。佢講河馬即係比佢冇講河馬之前所賺嘅科金多咗起碼10倍以上因為我睇咗佢2年嘛，差唔多前後，咁所以啱啱好我睇佢第1年同第2年咧係即係有一個叫做強烈嘅對比啦，所以好明顯你話佢唔講河馬係咪冇所謂咧？呢啲唔需要我講出口啦，大家心裏有數有眼見嘅啦。佢收嘅課金即係如果係真係叫做睇開佢觀眾，唔係睇開佢觀眾，你話你近呢1年先睇佢嘅話，可能就唔知道，以為佢不嬲都係唔講河馬都係賺咁多錢。但係我想同大家講，事實就唔係佢講咁樣嘅咯。但係好似啱啱你有提到話嗰個狐狸門咧，其實啲人點解要課金入去俾錢去入呢一個會有啲咩福利定係單純就純粹撐佢，好似一個所謂嘅信徒咁樣咧？偏向後者，即係純粹就係話支持佢因為你知啦，咁即係又係利用人嘅心理咯，即係人性嘅弱點咯。佢因為河馬大家即係佢知道大家都唔中意河馬嘛咁佢知道佢叫做神憎鬼厭嘛個個都想，即係講難聽啲講句都想佢死噶啦咁既然即係雖然都有其他直播主會講河馬咁，但係其他直播主我冇睇啦，我唔知佢哋講成點樣啦。咁阿樂生佢咧算係叫做講得比較頻密下嘅，咁亦都好即係好現實咁講句啦。你聽我頭先講你都知啦，話河馬靠河馬可以搵咁多錢嗱。好簡單，你見到人哋實況住，即係人哋河馬可以收到1000課金嘅話，即係你保底嗰場直播都可以收到最少1000以上嘅課金即係等於人哋賺幾多，你一定會賺埋佢嗰份都未計佢你原本嗰份你換着係你會唔會做先？好，咁我啱啱咁樣聽完咧，我接住落嚟跟翻你講過文稿，我都睇到你話佢成日都一言堂會鬧嗰啲觀眾，其實同呢一個行為有冇相關咧？因為我見你話都會有啲觀眾開始識穿佢嘅所謂啲真面目啦，之後去質疑佢嘅時候，佢會鬧翻啲觀眾。佢鬧嘅時候會唔會同時 ban 埋佢？好似你之前咁樣，佢睇都唔睇就會直接 ban 你而家？會啊，因為我見啦，之前有啲觀眾睇唔過眼咧，又或者對佢有啲意見或者睇法咁樣啦咁佢嗰啲只要唔啱聽嘅嘢咧，佢都會即刻秒 ban 咗人哋嘅先嘅咁樣，跟住人哋可能即係話佢一句，佢又去即係
鬧翻人哋10句啦，我唔講嗰個粗口啦，咁大家知道我原本想講嗰個咩粗口就得啦，即係之前就成日喺度扮到自己幾民主啊，幾咁正面偉大啊，咁其實佢未同嗰啲即係小粉紅一樣咁玻璃心到死咯。即係講到呢度咧，我想順便展開講多3樣嘢，即係好似頭先講佢 PUA 啲觀眾，如果有睇開佢嘅觀眾都知道啦，咁佢平時咧會間唔中出啲類似問卷調查嘅嘢去問大家，等大家去投票。但係咧佢好多時會有意無意咁樣咧，去用啲話術去暗示。心理暗示大家聽唔聽得明啊？即係等大家咧去投某個指定嘅選項，所以咧，我覺得佢亦都係個大風向好叻嘅人，更唔好話俾佢洗咗腦嘅觀眾。另外頭先咪話佢會秒 ban 啲觀眾留言嘅，即係有時有啲觀眾其實佢本身留言嗰句說話都唔係鬧佢嘅，甚至乎嗰個觀眾佢可能留言係同其他人講嘢，而唔係同阿樂生佢講嘅。咁佢自己又冇睇清楚喎，就好似成日咧都有被害妄想，即係被害妄想症咁樣啊！成日都以為有人搞佢啊，有人話佢啊，又成日同啲觀眾講話有水軍去搞佢唱衰佢啊！即係我想話俾你哋知啦，佢就係知道即係澳門佢即係佢都明白個道理，澳門咁細啊，同埋佢加上佢自己身有事啊，佢預咗一定會有好似我呢啲人咁樣去爆佢料噶啦，實預咗噶啦，所以。成日同你哋細佬，成日同你哋講話，有人想搞佢抹黑佢，跟住又叫佢嗰啲信徒咧去做佢嘅水軍，去幫佢講說話成日叫啲觀眾咧話咩保護佢即係簡單啲講，人哋鬧佢，又叫佢嗰啲觀眾咧去鬧翻人哋轉頭即係搞到咧即係成個自己黑社，即係自己成個黑社會咁樣咯，即係佢成立咗嗰個狐狸門啊嘛。不過佢成日都有時直播嘅時候都會有意無意咁樣咧，有時講到某啲嘢嘅時候都會暗示自己好似係某啲有勢力嘅社團嘅人士咁樣。咁當然啦，真係識佢嘅人知道佢不嬲都中意車大炮噶啦，3板衝炮人咁樣所以佢講嘅嘢即係你哋聽下就算啦，唔使驚嘅，唔使俾佢嚇到咁樣咁而第3樣我想講嘅嘢咧，就係樂生你之前你話自己幾叻，又有咩速讀能力嘅？咁我想問你咁做咩你連人哋2、3句嘅留言你都可以睇錯嘅？人哋講乜你冇睇清楚嘅咩？咁你冇睇清楚就即刻就即係好快咁 ban 咗人哋，有時係冤枉好人嘅你咁樣係咁跟住佢又成日講新聞咧，都係只係喺直播嗰陣先至打開個新聞網站。然後咧，先至開始咧揾嗰日有啲咩新聞咧，就同大家一齊睇。佢仲要係睇住篇新聞，即係逐個字讀咁樣讀咧，佢都仲可以成日讀錯。更加唔好講佢嘅閱讀理解能力係嚴重有問題。有時嗰篇新聞咧都未讀完，佢就斷章取義，開始扮晒嘢，懶醒咁樣分析。結果分析完噏完一堆9唔搭八嘅嘢之後咧，跟住落嚟嗰段嘅新聞。即係佢未睇完嗰段啦，佢未讀嗰段啦，就會即刻打翻佢面啦。成日左一巴右一巴。佢但凡真係有速讀能力嘅話，平時直播即係喺度噏嗰啲新聞佢其實係可以喺開直播之前用10分鐘啦，或者可能10分鐘都唔使啦，就已經睇晒啦。佢唔係講好多新聞啫嘛。所以如果真係想了解新聞嘅觀眾，我真係奉勸你哋千祈唔好聽佢講新聞。我已經買過好多次嘅。聽佢講完，我自己又要重新再睇一次。可能有啲觀眾咧就會話，佢分析嘅嘢有時都講得幾準喎。嗱，呢樣嘢我同你講，呢個又係佢一個好好笑嘅笑話嚟嘅。佢就係因為係一個成日都會吹水嘅人，所以佢會用啲話術去講啲模棱兩可嘅嘢即係你哋明唔明咩叫模棱兩可即係好似譬如講，我舉個大家都明白嘅道理。就係好似擲銀仔咁樣，咁唔係公就係字噶啦，佢仲要加啲分析落去點解係乜嘢，點解係公點解係字咁樣，咁其實噏完一大輪，佢等於係咩可能性都講晒，再唔係又講啲係人都知嘅嘢，即係好似阿媽係女人嘅呢啲廢話，咁好多時聽佢講嘢就係好似聽君一席話，如聽一席話一樣，所以咧就會有啲人咧產生咗一個叫做覺得佢講嘅嘢成日都會中嘅錯覺。
有時佢冇明確，甚至有時佢即係咧佢冇講過嗰樣嘢，即係冇好明確咁確實咁講嗰樣嘢都好啦。咁事後佢有啲結果出到嚟啦，佢就會喺度馬後炮就話：我一早都話噶啦，咁樣講埋晒咁呢啲咁嘅廢話。好，咁阿明，啱啱我其實都聽你講咗好多例子啦。我見到你投稿都有一段寫住話佢成日講過嗰啲衰嘢都唔認。咁我聽完你嗰啲例子都理解嘅。但係我見到下一句你又有講到話佢我成句讀啦，不如例如就好似你俾個毒品包裹，叫佢送去某一個地方之後，俾人拉咗嘅時候咧，就話你冇做過呢樣嘢，過橋抽板。呢一句其實咩意思咧？呢個例子？我不如攞翻河馬嗰個事件嚟講啊，做例子，大家會容易明白啲啊。即係河馬同可白搞到今時今日咧，最後入埋醫院啊，上埋法，即係要上法庭啦。啊，佢哋上幾時上法庭我唔知道啦。啊，咁樣咁其實我覺得樂生係真係要負翻部分責任咯。啊，因為佢搞咗河馬差唔多成年噶啦。係佢即係指示嗰啲信徒啊，去幫佢做嘢啊，先至搞成河馬今時今日咁。即係好似上年嘅時候，河馬咧之前係用抖音賬號嚟開直播嘅。咁樂生咧就因為叫做講河馬嘛，咁特登咧就叫啲人咧去。叫做點講啊？佢知道點樣可以檢舉佢，可以令到佢封號。咁叫啲觀眾咧，成扎人咧係過千人啊！你哋聽住係千幾2000人咧，咁樣去惡意檢舉佢。咁佢搞到佢成個賬號都冇咗啦，就俾人封台啦。咁又成日喺度即係講河馬，就喺度加鹽加醋，有啲嘢佢。即係人哋明明冇做過嘅嘢，又屈人哋，又作嘢作古仔咁樣，搞到啲觀眾咧聽耐咗咧，都以為即係會有一種感覺就係河馬就越聽越衰咯，即係咁樣咯，即係又當到佢樂生講嗰啲作嘅嘢係真咁樣，咁即係你聽佢講河馬嗰件事，由佢最初開頭450萬個分析啊，即係講咗成年啦，到今時今日啦。佢都未搞清楚到底係乜嘢一回事啊！我唔知道佢係真心唔識，定係明知道唔係咁，跟住就特登去作啲嘢去屈可白即係佢哋咁樣或者嚟講啲嘢嚟誤導啲觀眾啦。其實我諗即係一個叫做即係出過社會嘅成年人啦，我諗應該大致上即係有做開嘢或者有搞過叫做聯名戶口嘅。我諗都明白到底係乜嘢一回事。即係我覺得，如果樂生佢要講河馬同可白佢哋兩個咧，照事實照新聞咁樣報道咧，我覺得係冇問題嘅，我亦都冇所謂。咁人哋做啲乜你照講就 OK 咯，係咪？但係佢呢一年所做嘅嘢，其實同網絡霸凌係冇分別嘅，即係我唔知大家有冇咁嘅感覺啦。不過聽即係識佢嗰個人講話，佢以前讀書都係咁差啲唔會講啦粗口添即係都係咁渣男噶啦，即係你又係即係會同其他同學去霸凌，即係某一啲比較弱勢嘅同學去恰啲同學樣即係有啲好過分嘅，例如即係成個垃圾桶咁樣兜頭兜面咁笠落人哋個頭度咁樣去玩人哋，即係佢都係咁樣嘅，都係，所以即係你哋平時。即係你哋所睇嗰個，即係睇樂生佢嘅直播，佢平時講嘅嘢你覺得佢俾咗你一個乜嘢嘅形象？全部都係假噶啦，呢啲全部都做出嚟噶啦，即係佢本身唔係你睇到咁樣噶咯。即係我真係好想講嗰兩個字，係我唔想影響到呢個頻道嘅主持人，所以我都用翻渣男啦。呢個就係真係渣男一個咁樣咯。即係你問我佢。點解我會用即係叫做乜嘢？用毒品呢個例子咁樣講，咁佢就真係你睇佢直播嘅時候，佢做過嗰啲衰嘢唔認，即係如果有成年有跟足佢睇講河馬嘅，咁佢搞完河馬之後，
即係叫啲觀眾搞完河馬之後，佢成日都抵賴，即係出咗事嘅時候佢就佢就抵賴㗎啦。佢近排因為而家河馬出咗事啊嘛，跟住佢近排就開始成日都抵賴啊，就開始話我直播啊都叫啲人唔好去捉佢哋精靈㗎啦，嗰啲人唔聽我都冇計㗎喎，咁樣係嘛？即係冇錯，阿樂山美咧的確係有咁樣講過嘅，但同時你都有去叫啲觀眾，即係如果喺街度見到河馬直播嗰陣時咧，就特登走過去喺佢附近度播歌，等佢食版權，中版權啊嘛，播迪士尼啲歌啊嘛。你唔好話你冇做過，冇叫過啲觀眾咁做啊！你唔好話唔關你事啊！即係其實你係煽動緊大家去犯罪，只不過你用嗰啲好聽啲嘅說話去包裝咗啫，係咪？即係再唔係再更早之前，你係叫啲觀眾喺街度見到河馬同河伯佢哋係同佢哋打招呼啊，即係講啲即係扮即係講就講打招呼你教埋啲觀眾點講添，即係講啲嘢嚟串佢哋去笑佢哋啫嘛，即係想玩人哋啫嘛，無非就搞到人哋都發癲咁啫嘛。其實如果大家有睇開河馬，即係有跟開呢單嘢嘅話，其實佢哋成個過程已經你話佢哋衰唔衰，我都覺得佢哋係衰，但係某程度上佢哋係俾人逼成咁樣嘅，係即係你哋唔搞佢，你哋即係阿樂山，你唔叫啲人去搞佢，或者唔去煽動大家去做啲衰嘢特登針對佢哋嘅話，佢哋會即係搞到咁樣咩？會去鬧你咩？你成日話佢鬧你啊嘛，佢鬧你，你唔講佢，佢就唔會鬧你啦，係咪？即係你唔去搞佢啊！我意思係話，你唔去叫做抹黑佢，佢亦都唔會鬧你啦。嗱，調翻轉，如果我係個 YouTuber，我又去當你河馬咁樣玩，咁樣搞你，你會有咩反應啊？我諗你自己都會即係學你講嗰句，你自己都會嘈啦。我諗你發癲都似啊！咁即係所以咧，有時有啲觀眾話佢，即係如果佢嗰樣嘢咧，覺得係人之常情，又或者唔係咁差嘅嘢咧，佢就會用一個自嘲嘅方式，即係類似即係認即係例如佢成日講嗰句話自己係咩又貪錢又市儈又小氣啊嘛，話佢個人係咁啊嘛，即係好似講笑咁講啊嘛，但係人哋話佢咧，即係笑佢呢樣嘢咧，佢又嬲喎，又走翻去 ban 翻人哋喎，咁佢又會即係叫做即係點講咧，又係用啲話術咁會將頭先講嗰樣嘢合理化喎，即係點講啊？又話係人都需要即係都中意錢噶啦，即係佢喺直播等於做嘢嘅啫，都係揾錢啫嘛，咁所以佢咪可以光明正大咁樣去你哋課金啦，成日做下直播，做唔夠一陣，即係做可能1個鐘就左右啦，咁佢就話自己加班啦，咁佢就開始叫啲成日就開始情緒勒索啲觀眾啦，話自己點樣好攰好慘要啲觀眾俾課金佢咁其實你正常你做直播主，啲觀眾願意課俾你咪課俾你咯，你唔使講埋晒啲咁嘅嘢，係咪？又成日又喺度車大炮，又啲觀眾，同啲觀眾講話咩？之前同 YouTube 傾過開會咁樣又話咩可以去咁樣叫啲觀眾去俾課金你咁樣。其實呢個問題咧，我曾經有問過另一個，即係我哋班菲律賓咧，其實有一個咧識人咧係都係做 YouTuber， 佢提數其實都係同樂生差唔多啊。呢個問題我特登揾人去問過即係問過佢相關嘅問題啲，佢話樂生講嗰啲嘢全部假嘅首先冇呢樣嘢噶，即係冇開會呢樣嘢，即係唔會話有個YouTube 嗰邊有個人同你話專門係答你問題去幫你點樣去經營 YouTube 教你點樣去做冇噶，冇呢樣嘢噶係所以嗱，即係從呢樣嘢咧，亦都可以側面證明咧佢係一個即係為咗錢乜嘢大話都講得出嘅人。咁你做過1個鐘你話要直播係當係搵錢，你當翻工啊嘛咁唔通你直播即係一日做，我當你做3場直播啦，咁你3場直播唔通你一日淨係翻3個鐘嘅工嘅咩？咁人哋翻8個鐘嘅工嘅要都
都唔會話要叫個老細俾加班費啦，唔通佢同個老細講叫佢俾加班費喎，係咪？咁我問你啦，調翻轉樂生，咁啲觀眾唔俾加班費你，唔俾唔課金俾你，咁你係咪落播唔做先？咁如果係嘅話，不如我勸你就乾脆每日一夠一個鐘就即刻落播，唔好做啦，真係無謂又喺度成日喺度情緒勒索啲觀眾啦，搞到真係聽得好唔舒服啊！有時我都真係忍唔住就刪咗佢算噶。你要講到即係要喺度黑要成咁，同你之前講嗰啲網絡黑衣有咩分別啫？你係咪？好，咁阿明，我啱啱聽咗你講好多呢啲例子咧，都可能係一啲普通觀眾都會知道嘅嘢。咁但係我記得之前好似你向我投稿嘅時候話有一啲爆料想同我講嘅，或者係佢一啲黑歷史，你介唔介意分享多少少咧？好啊，其實我頭先嗰度都無意中講咗少少，你都唔覺意都，即係好似佢以前點樣去霸凌其他同學嗰啲咁樣，咁同埋佢YouTube 嗰度成日你哋，即係你哋唔識啊嘛，咁你成日喺度話佢同 YouTube 嗰邊成日開會傾偈嗰啲全部都係吹水，即係我講嘅吹水咧，我知而家大多數人講吹水咧，通常係指傾偈，即係普通傾偈咁樣啦。但係我哋講嘅吹水咧，唔係講佢普通傾偈，唔係同佢講話同啲觀眾普通傾偈咁簡單，係即係都係用翻白話啦，即係佢作嘢講大話車大炮，咁呢啲你哋明噶啦，係咩意思咁樣？咁其實佢個人貪心又市儈又小氣，咁呢個係真嘅佢只不過用一個即係類似扮講笑嘅方式去同你哋講等佢以為係自嘲緊等，因為佢之前已經建立咗一個好正面嘅形象俾大家嘛，即係成日都即係點講俾人感覺一個好似叫做誇張啲叫做聖人咁樣嘛，咁到觀眾即係執住呢樣嘢嚟話佢話你唔係點樣，即係你唔係聖人嚟嘅咩之類嗰啲咁嘅說話嘅時候，佢就開始話就攞呢樣嘢嚟打感情牌啦，就咁嗱，如果大家即係點講咧我想話俾大家聽咧，我今日企出嚟話想爆嗰啲黑料又好黑歷史又好咧，即係唔係話因為我同佢有啲咩個人恩怨，唔係話我同佢有仇，而係我真係睇唔過眼佢，即係點講咧？因為我叫做睇咗佢2年啦，我都叫做俾佢咗差唔多2年啦咁樣。咁我睇，尤其是啱啱講嘅，包括佢成立咗互聯門呢樣嘢，同埋佢喺度 PUA 啲觀眾咁樣，其實佢俾我個感覺咧，就已經係開始向住一個邪教嘅方向咁發展啦。咁所以變咗我有必要俾大家知道佢嗰個真人，即係以前識佢嘅人所見所聞所知嘅，佢係個點樣嘅人，俾大家知即係我諗有睇開佢嘅觀眾都應該間唔中啦，都會成日聽佢講話佢識邊個，即係識咩朋友點樣就攞近排即係好似蔡天鳳嗰單案咁樣啦，我唔知大家有冇去睇佢講蔡天鳳嗰啲直播嗰啲嘢。佢有一次同啲觀眾講話佢之前有個人係識蔡天鳳同即係同邊個嗰個叫鄺廣智話即係嗰陣時佢哋已經離咗婚噶啦，係咁離咗婚咁同咗新嗰任嗰個 Chris 一齊噶啦，咁話佢有個 friend 見到佢哋去澳門即係某啲廳度賭錢咁樣咧，仲同佢哋影過相添，合照添咁你哋信唔信啦？即係如果有啲咁勁爆嘅料，佢2年前佢唔攞出嚟講，佢而家先至攞嚟講，係嘛？即係其實佢講到好多嘢又話識邊個，又話做即係點講以前做咩生意嘅，成日都話同人即係講到咧自己做過好多生意咁，成日識嗰啲人咧都個個都揾幾千萬、幾億幾多億嗰啲咁樣。其實講真嗰句，你如果真係識呢啲人嘅話，你今時今日使唔使喺度黑即係你唔覺得個落差好大嘅咩？你即係大家唔該清醒一下，用一個正常嘅邏輯去諗下，如果一個人
佢有咁嘅背景，有咁嘅資源，學佢話齋，佢使唔使黑過100幾十嗰1000幾百啊？係嘛？我不如腳踏實地，認認真真去做生意唔好，係咪啊？更唔好講，即係佢之前有人質疑過佢，話佢有攞政府資助，但係佢唔認啊嘛，佢話冇啊嘛。嗱，呢樣嘢咧，我哋特登打聽過啦。我哋有 friend 咧聽嗰啲知情人士講過，實際咧就唔係好似佢講到自己咁清高嘅，冇攞過政府資助嘅。啊，調翻轉，其實佢呃咗政府唔少錢嘅。啊，即係你哋而家明明點解佢有陣時要話自己咩中華小戰龍上身啊？其實佢某程度上佢都要幫政府講好說話，但係佢又唔想得罪你哋，因為佢哋知道你哋係咩顏色啊嘛。啊，因為真係科金俾佢嘅人就係嗰啲顏色啊嘛，咁佢就要未要喺度扮嘢啦。其實佢即係喺度，即係好似喺度做緊無間道咁樣咯，明唔明啊？大家啊，聽得明就明噶啦。咁啊，你哋大家可以退一步咁諗下，有幾多個澳門人可以淨係靠自己一個平時完全唔使翻工唔使做嘢，就全職走去做 YouTuber， 仲特登租個 office 嚟，租個工作室嚟諗住做 YouTube， 但係仲要係你啱啱做嘅時候，你係唔知賺唔賺錢噶喎，係咪啊？啊，有嘗試過諗住做 YouTube 嘅人，我諗相信你哋都明白，你開頭做嘅時候唔係包生仔噶嘛，唔係話一定賺噶嘛，唔係話我入去做就一定賺噶嘛，佢可以一開頭就已經有個租咗個辦公室喺度，咁你哋自己用個腦諗下，究竟佢背後有啲咩資源喺度，點解佢可以咁樣做，係咪？即係有好多嘢，我諗智商正常嘅人去思考下，應該都唔難睇得出佢其實係滿口大話嘅，係咪？同埋我好記得佢曾經講過一句說話，咁去話某啲人，即係佢咁樣講啦，大致上就係話，即係嗰陣時佢講到政府資助嗰啲嘢嘛，講到啲人啊做生意要靠政府資助先做到嘛，即係話佢話係佢咁樣講嘅。如果你盤生意要攞政府資助先做到嘅話，咁唔該你執叉咗佢，唔好做。咁啊學阿樂生你咁話齋，咁不如即係你開直播要觀眾課金你先做嘅話，咁不如你直頭首期唔好開直播啦。啊，同埋亦都唔好再呃政府啲資助啦。你呃政府錢，你即係等於呃緊澳門納稅人嘅錢，係咪？即係成日都喺度講咁多嗰啲嘢，即係話人點樣，咁你到最後係咪又係食翻回力鏢啊？啊，你自己咪一樣又係咁樣啊？只不過你諗住冇人知，你一路喺度扮嘢落去，喺度呃大家啫嘛。啊，即係我頭先講過啦，我講咁多嘢，只不過就係唔想你哋俾人呃。佢有啲乜嘢黑料、黑歷史，佢點樣衰點樣呃人錢都好，都唔關我事，係咪？啊，我唔係話特登要唱衰佢，只不過佢而家明顯就係走緊邪教即係嗰套，就係你哋有睇過嗰啲邪教新聞啊？啊，新聞報出嚟嗰啲俾人呃咗嗰啲啊，最後即係俾佢呃錢。又甚至乎有啲女嘅俾佢呃埋上床啊，嗰啲咁樣啊，咁啊錢都事少，咁你俾人呃咗其他啲嘢啊，你嗰啲精神上嘅損失或者嗰啲就真係好，即係點講啊？個創傷會留一世，同埋仲有一樣嘢好嚴重，就係我唔知觀眾有冇印象啊？啊，我好記得佢曾經喺直播度咧講過一樣嘢。即係佢，我唔記得咗佢嗰陣時本身講開啲乜嘢，跟住佢無端端咧就講咗一樣嘢，就係話喺澳門犯法咧，如果佢判刑個年期係3年以內，就唔使坐嘅。我想講咧，即係我相信呢個世界上冇任何一個地方，如果你犯咗法而最後個刑期判出嚟係3年以內嘅話，係唔使坐咯，可以當乜事都冇發生過咯。即係如果真係有啲人信咗佢講，即係呢一樣嘢而走去犯法咧，佢最後都可以
好似頭先我講咁樣話唔關佢事噶喎。咁所以點解我之前要用運毒呢個嚟做例子咧？其實呢個運毒呢個例子真係好貼切噶。其實係即係佢輕則未最多搞河馬而家都未即係同火爆未至於叫做有生命危險啦。但係都最後搞到都係佢哋兩個上法庭啫。咁暫時有冇觀眾因為呢件事而俾佢哋告，咁我又唔知啦。咁但係如果你聽咗佢講，佢用咗啲話術，佢唔直接叫你去做啲犯法嘢，佢包裝咗嗰句說話，去你哋，暗咗你哋去做咗啲犯法嘢咧，即係好似毒品個例子咁樣，係咪？你睇清楚個毒品個例子係講乜嘢嘅？佢俾個包裹你，叫你送去邊個地方跟住如果你俾人拉咗，佢可以唔認數噶喎，係咪？佢可以話佢冇叫你運毒噶喎，佢話佢唔知噶喎，你知噶啦，佢不嬲最興講一句，攞句口頭禪話咩？呢單嘢唔係我跟開咁樣噶嘛，係咪？佢可以一個波一腳就踢走，全部唔關佢事噶。即係講到尾，我就係唔想大家最後會出事，即係俾佢呃咗，跟住去做咗一啲咁嘅事咁樣。係咯，大致上就係咁樣咯。好，阿明，咁其實我啱啱都聽咗你好多嘅一啲睇法啦，同埋嘅一啲爆料。咁其實我想問下，如果啦，假設真係未來有佢一啲信徒又好，甚至係嗰一個頻道嘅本人都好啦，佢話你講大話喎，又或者點樣，佢想揾你求證啊，或者想揾你回覆嘅時候，會有啲咩方法可以揾到你？即係我知道要保密啦。佢如果喺下面，即係我呢條片下面留言，你會唔會話覆到嘅，定係點樣咧？我咧就有啲嘢咧，即係叫做係我哋班 friend，即係叫做之前傾過咁樣啦，係想同樂生你講嘅。即係因為咧，我哋係的確有 friend 夾 friend 咁樣咧，係有人識你嘅關係咧，所以咧一來知道咗好多你唔見得光嘅嘢啦。今日我即係我今日喺度踢爆咗咁多唔見得光嘅事。咁其實我想講，你出得嚟行就預咗要還噶啦。即係澳門好細嘅咋，你自己都明噶。如果唔係你使乜之前打咁多預防針啫，係咪？即係你唔好真係以為你做過啲乜嘢衰嘢冇人知先得噶。咁我哋一班人討論完之後咧，亦都估到你之後睇到呢條片會有啲咩反應，同想做啲乜嘢。不過我哋同樂生你講完先，我哋咧就絕對唔會同你打泥漿摔角，同埋我哋亦都絕對唔會跪你，你就真係諗都唔使諗啦。你有啲咩底牌，一早就已經俾我哋摸清晒。反正你又拉我哋唔長，吹我哋唔脹。即係同你講句係咁先啦，拜拜你條尾。咁所以主持人就唔好意思啦。咁因為咧，由於我哋唔打算再同佢糾纏落去嘅關係咧，之後無論佢講咩都好，我哋都唔會再回應噶啦。至於其他觀眾，你今日聽完我講嘅嘢，你覺得唔可信，唔緊要，信唔信都好，留翻俾你哋自己判斷。但係我只不過想提醒你哋一句，就係提防騙子，唔好咁易俾人呃。你哋如果係尤其是成年人嘅話，真係用下個腦，有一個獨立思考能力，唔好咁容易人哋講乜你又去做乜，即係人哋去煽動你，你又去起哄，又去附和，甚至乎你哋做埋行動組，你都唔知道。我話俾你聽，其實你哋無形中係做咗佢打手咋，係俾佢利用咗咋，明唔明白啊？唔信我講嘅嘢唔緊要，你就直接打翻開佢過往嘅直播嚟睇，睇下我有冇呃大家。你話黑幕嗰啲冇得求證，冇得講，但係我講嘅以上所有嘢全部都係真嘅，係咁。好，咁或者我再總結一下啦。其實我一開始都有同大家講到，咁我其實都唔係話特登想揾呢個頻道嘅麻煩，只不過係有一個咁樣嘅投稿人向我投稿，我都係希望盡量將件事實呈現翻俾各位觀眾去知道。咁至於嗰一位投稿人嘅背景身份係乜嘢，我勸大家，同埋亦都唔希望大家去揾佢出嚟，因為我講一個好簡單嘅道理啦。譬如今日佢講嘅嘢係啱嘅話，會唔會係因為佢現實身份係一個乞兒，而佢講嘅嘢本身係啱，會變到錯啊？咁同樣一個道理，譬如佢今日講嘅嘢係錯嘅，唔通你係現實身份發現佢係一個有錢人，唔通佢講嘅嘢就係啱咩？咁我相信呢個道理都唔係咁樣。咁所以各位如果睇完呢一條影片由頭睇到尾啦，係有思考過嘅，都有自己嘅睇法，我覺得放喺心入面就 OK 啦。就算你想留言都冇問題嘅，你想做乜嘢都冇問題，但係我覺得做人就有一個底線咯，唔好話隨隨便便去話揭人哋底牌啊，又或者去揾人哋住邊度之後又去做乜嘢咁樣，其實就會好似啱啱投稿阿明咁樣講，我哋變咗
俾人哋操縱咯。我哋又變咗好似河馬咁樣俾人攻擊，我唔想話見到一個咁樣嘅情況出現。咁今日都非常之多謝阿明啦，去投稿俾我。咁其實有好多觀眾可能想問我對呢個頻道有啲咩睇法，咁可能今條影片咧個主角就係阿明，咁我希望大家都可以將呢一條影片分享出去啦，等更加多嘅澳門人甚至話係香港人知道。因為我知道呢一個頻道喺澳門成立咗嘅時間都唔係話算好長，喺疫情嘅時候開始，可能有啲契機，等到佢嘅流量升得好快。咁一開始佢靠澳門人起家，咁到後尾點解轉咗去香港呢？其實我自己做一個 YouTube 頻道都理解嘅，係為咗賺錢，賺錢就唔可恥嘅。只不過有時候有啲問題有啲觀眾真係睇唔過眼，好似阿明咁樣有指出你一啲問題，你聽到可以做兩樣嘢嘅啫，一係你咪聽咯。聽完之後你去改善咯，咁當然如果改善得到嘅話更加好啦。咁你個頻道可能更上一層樓，又或者知錯能改啊嘛，亡羊補牢咁樣。但係如果你話明知道自己錯嘅，都希望往錯嘅方向走得更遠，咁我就唔想見到咯。咁今日呢一條影片就差唔多啦，應該都有差唔多1個鐘嘅剪咗出嚟，咁希望大家可以耐心啲睇啦，都可以分享到俾更加多人睇。咁今日就同大家傾住咁多先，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